Hello，大家好。中年好聲音3終於咧就係嚟到最後一集啦。中年321經典大戰，雖然之前就話一直都係睇唔完嘅，咁但係嚟到最後一刻咧又有少少唔捨得。我相信佢拖咁長嘅時間咧，可能係為咗中三演唱會做一個過渡，嚟延續呢一個熱度。咁中三演唱會公佈咗啦，果然個價錢就好似我哋之前所講嘅800到1500，即係加埋手續費嚇。我哋講翻琴晚321經典大戰嘅其中5首歌啦，最後嗰首就唔使講噶啦，純搞笑嘅啫嚇。為咗客戶咧就點都要噶啦，可能都係客戶要求嚟噶嚇，或者係賣大包啦，最後尾嗱豪俾你啦，可以咁樣賣廣告嘅喎，咁樣話俾啲客戶聽。分數方面咧，我覺得就唔需要太理會嘅。點解咧？因為你呢個經典321大戰話就話大戰，其實都係一個 party 咁上下，就大家一齊玩下唱下歌仔咁嘅啫。你話真係同比賽嘅時佢哋出盡全力練好耐排好耐咁樣嗰種緊張感係完全唔係一回事嚟嘅。幾多分呢？其實都我覺得作為觀眾嘅根本唔需要理會嚇。你覺得邊首好聽就好聽噶啦。嗰啲分數呢都只不過係一個噱頭嚟嘅啫。在我嚟講其實冇乜意義嘅，因為今次5個表演呢都有唔少嘅甩漏。尤其明顯嘅就係甩拍啦，或者係唱錯歌詞啦，係每一首都有嘅。相信係佢哋排練嘅時間嚴重不足冇點夾過，可能就係夾咗1、2次就係夾咗1、2次咧，就咁啦，咁大家翻去練啦，咁就算啦。今次揾嚟咗中1、中2加埋中3嘅朋友仔一齊合唱打散再重組嘅話呢，佢哋之間嘅默契係好明顯見到就係並唔係咁熟嘅，佢哋好多時候呢唔合拍啦，好明顯噶啦。第一首歌嘅 Desperado 同埋不如不見兩雙語版呢嘅合作嘅問題就係非常之嚴重啦。因為你知一首歌如果2個人一齊唱唔同步嘅話呢，好麻煩嘅好似你有你唱，我有我唱咁。今次係阿彪哥哥、安雅希、張雨晨加埋詹士丁丁4個人唱。無可否認阿彪哥哥佢唱英文歌嘅味道就係與別不同嘅。不過彪哥哥呢歌詞真係唔係好熟佢可能英文版就熟啲，呢個廣東話版呢就完全都唔熟嘅。唱錯歌詞嗰啲1000天佢都習慣性地跟前面唱咗一相見，真係唔熟。咁佢同阿張雨晨合唱嘅時候呢，亦都係一個快一個慢所以令到成件事呢就唔係太和諧啦。安雅希肥媽話係用心去唱，又講用心去唱佢話觀眾係 feel 到嘅，咁觀眾係 feel 到嘅，但係冇用監製 feel 唔到嘛監製俾唔俾 job 你係監製負責人佢哋嘅嘢嚟噶嘛，就唔係觀眾俾唔俾 job 你啊嘛，係嘛？安雅希喺幕前唔多見呢，其實係關監製事肥媽你要講係應該叫安雅希咧用心去唱俾監製 feel 到先得。安雅希今次嘅表現我覺得係中規中矩嘅，佢同阿詹士一齊唱嘅時候呢，佢嘅和音並唔算得好好，唔夠貼合反而有少少呢係搶咗阿詹士嗰啲聲。我唔知關唔關後期 mixing 嘅時候嘅事啦合成輸出唔知關唔關事啦。如果佢嗰個大細聲調得唔夠均衡嘅話呢，係應該會有出問題嘅，或者係是但但就咁出算啦，咁2把聲一樣咁肯定就會有呢種情況啦。呢首歌因為係多人合唱呢個4人合唱嘅 Desperado 同埋不如不見，我覺得4個人之中表現得最好嘅係張雨晨，佢嘅表現係最穩定嘅，同佢業務能力有關，係非常之強嘅。基本上我聽唔到好多話張雨晨係甩咗嘅嘢，不過佢就個習慣呢，我自己就唔係好 buy 嘅，就係佢係完全係忍唔住喺好多地方呢就係改節奏或者係加幾個轉音。呢樣嘢係佢一個可能你可以話係一個標誌啦，係一個習慣啦。咁我覺得唔係所有歌呢都係咁嘅，同埋尤其係多人合唱嘅時候呢，最後一齊收尾大家一齊嘅時候呢，如果你都忍唔住轉幾下呢，其實有少少唔合群嘅所以真係會聽到4個人唔同步咁樣唔合拍咯。所以佢哋4個並唔算係一個好好嘅組合。
並唔算係一個十分出彩嘅表演。丁丁係相對低調啲亦都叫做不過不失咁上下啦愛是懷疑，我唔知佢係話上一次嘅經典係邊個，係咪如飛總決賽嘅時唔知啦。今次輝志加劉洋加丁丁，可能原本就係打三羽呢個做噱頭嘅，同埋呢兩代嘅舞王一齊合作。成首歌嚟講，輝志嘅開頭開得好好，而劉洋呢就不在狀態，唔單止係錯咗好多歌詞啦，個節奏可能唔熟悉啦。好多啲尾音冇咗 ，because 嗰啲冇咗尾音啦，或者有啲歌詞忽略咗啦，都有咁嘅情況出現。最明顯一個咧，谷婭溦都見到啦。第二段嘅應該係第一句，即係佢哋兩個調咗位之後咧，輝志先坐低，劉洋仲係未坐得落去。應該坐落去就開始唱啦。咁唔知佢哋係少少誤會定係劉洋慢咗半拍啦。輝志執生執得好快就即刻幫佢唱咗句標牌咁之後若能標牌冇咗若能啦，直接係標牌咁，跟住後劉洋又跟翻唱。我覺得呢啲甩漏就係排練不足咯，唔熟首歌咯。咁超越經典又冇可能，唔好話超越經典啦。你呢個咁多甩漏嘅話，即係完成到都已經偷笑啦又冇得第二次錄影嘅唔同話有啲節目咁樣。錄到你好為止同啲觀眾講話，不如我哋錄多次啦，唔好意思對唔住咁，你知聲生不息陳小春嗰啲唱得唔好邊個都叫人哋錄多次啦，係咪？咁但係二廠嗰啲觀眾，我諗佢哋都話，因為當時可能都成過咗12點噶啦，都應該差唔多好眼瞓啦，仲叫人錄多次就嘔血啦。成首歌最醒神嘅係丁丁嘅嗰啲 rap 啦。雖然我睇唔出丁丁有冇咪嘴，我有一段我疑似覺得佢係喺度咪嘴嘅。咁整體嚟講，甩漏嘅部分比較多。但係你睇翻個分數，佢係高過之前嗰個不如不見喎。所以評判比分呢啲嘢呢，都係不如不見啦唔好見見唔見都係差唔多都係嗰啲評語。你見阿海兒眯埋眼就知佢好犀利㗎。佢其實我覺得佢係眼瞓㗎。但係咧就諗到個辦法，眯埋眼欣賞，閉目養神，閉目欣賞，靜心咁只要露出佢嗰個潔白嘅牙齒，跟住一個 enjoy 嘅狀態咁就得啦。可能瞌緊眼瞓都未定嘅。跟住係我不會唱歌由中一中二嘅冠軍加中三嘅亞軍好多我見到好多留言就話，喂，應該呢個先係中三冠軍咁過咗去就算啦，係嘛？我覺得呢一首歌佢哋三個嘅表現呢，係相對嚟講係最合拍嘅一個，成晚嚟講係最合拍同埋錯處最少嘅一個表演。就咁睇咧，好似有冇睇《刑偵12》好似解離成三個人格咁樣佢哋三重唱，好似係解離症咁樣三個。點解話錯得最少呢？因為我淨係聽到吉吉唱錯咗一句歌詞一句嘅啫。咁後尾好快佢就執翻啦太緊張啦。咁呢三個人格呢，我可以話佢哋都冇話邊個搶邊個風頭，但係就突顯到佢哋唔同嘅性格咯佢哋分別代表咗唔同嘅嘢唔同嘅嘢啦。我不會唱歌呢首歌嘅歌詞呢，係一個我本嚟唱歌好叻嘅，好犀利嘅好強大嘅，但係喺你面前呢，我會顯得我好卑微，我覺得我好似唔識唱歌咁。點唱你都唔滿意嘅，咁呢一個係關鍵。咁當中呢，張雨晨呢，佢俾到出嚟嗰個態度同感覺呢，就係一個有少少苦情知張雨晨有用咗少少哭腔啦，同埋一個無奈嘅感覺。而吉吉呢，就係一個好努力但係又好無助嘅一個態度。張雨晨係苦情無奈啦，吉吉係努力無助啦。而古卓文嘅態度係咩？就係我唱歌好叻呢個態度所以呢個三個人格解離出嚟呢，一個就我唱歌好叻嘅，好努力咁唱俾你聽但係你唔中意我嘅感情投射你接收唔到，所以我就覺得好苦啦，我覺得好無助啦，係嘛？佢哋三個加埋啱啱好咯可以表現到呢首歌嘅主題咯。三個人格張振朗、吳業坤、黎澤恩，係咪？佢哋三個人之中呢，我會比較留意到張雨晨嘅和音。佢喺成首歌裏邊，佢唱嘅部分，佢個和音部分係做得最出色嘅我可以咁講。佢冇搶到風頭，亦都冇失準。
又好似周國峰話齋，佢唱完嗰句之後即刻轉第二段呢，係好穩陣，冇出錯。係呢啲咪勁咯，勁就係勁在佢嘅 control 係做得好好啊嘛。所以我不會唱歌，三個都表現得好，但係如果你和音方面，我會更加留意張雨晨嘅一個表現。跟住到心有獨鍾啊，哇，羅啟豪啦、阿 Son、沈宗賢啦、Benson 啦，再加埋阿 Gary、阿趙俊成啦，佢哋四個睇起嚟就大纜都扯唔埋嘅。我一開始都估唔到係佢哋呢四個表演。首先講下，我一開波講下呢首歌 MVP 係邊個？心有獨鍾係羅啟豪。呢一隻歌如果唔係有少少瑕疵嘅話呢，可以話係我今晚最中意嘅表演嚟噶啦。因為阿 Son 開頭搶咗拍，快咗好明顯嘅，好明顯嘅。後尾佢自己知啊，就執翻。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排練唔足夠時間，好倉促所導致嘅後果。羅啟豪開咗個好好嘅好頭。好好嘅好頭後面咧幫阿沈宗賢做和嘅時候咧，係成件事顯得好和諧嘅，就好似佢當時幫黃渤助唱嘅時候一樣，俾到我嘅感覺就係佢真係一直好努力咁樣去唱，因為你唔單止係你嘅音色要維持啦，你唱主嘅時要做得好啦，但係你和音嘅時候做得咁好嘅話咧，必定要付出好多好多嘅努力嘅，抵讚嘅。Benson 咧普通話就普通咗少少，我咁已經係好明顯感覺到佢要一唱普通話咧，佢就要去提醒自己要好小心嗰個發音唔會錯，係咪？又有少少台腔嗰種發音咧會猶豫啊，所以Benson 唱普通話，我覺得已經係算係咁上下噶啦已經係進步咗噶啦。不過佢冇乜甩漏。阿 Son 甩漏咗，阿 Gary 亦都係一兩句吹板。Gary 唔知點解佢但係佢好啱首歌嘅喎。趙俊成呢把聲同呢隻歌係好 match 嘅。如果佢喺呢個節奏方面係可以再加強啲鍛鍊練習嘅話呢，佢其實係唱呢一種少男 feel 嘅歌係好啱嘅。但係一啲壞習慣真係好明顯，我諗評判一定聽到嘅，不過就係有啲忽略唔講嘅啫。到最後啦，話攞咗100分嘅這一個夜，100分，咁你話100分咪100分咯我始終覺得就算係上次黃渤唱嘅嗰個版本99分，我諗都未必好多人會認同，因為呢首歌嘅原意同埋原本嘅一個基調咧都並唔係咁嘅因為這一個夜有一個人係拖住隻篋喺一個好冷清嘅街道路過，喺度顧影自憐，喺度自己喺度暗暗沉沉咁喺度唱，好孤單噶嘛。咁但係黃渤嗰時嗰個版本就係都係一個人，但係佢係好似係飲多2杯咁嘅。今次咧就係這一個夜有一班人喺條街嗰度咧又玩樂器又唱歌咁又好 high 咁busking 咁樣。係咯，這一個夜有一班人咯。今次呢個係呢一隊表現得最好噶，我會覺得係如飛咯。我覺得係如飛咯，係呢一首歌嘅感覺係好啱佢嘅，佢係好自然嘅。嗱，如果你話今次我覺得算係玩音樂咯，無視咗啲歌詞啦，玩音樂啦，完全跟嗰個曲去走啦，係幾好玩嘅，幾好玩嘅。你話作為一個annual dinner 又好或者係一個好似而家咁咯一個最後尾嘅一個頒獎典禮或者係大家食嘅團年飯咁樣唱下歌，咁可以100分咁係咯。事實上如果攞去比賽嘅話咧，咁就唔好搞啦今次輪到阿佳佳老師唱錯歌詞啦，一個夜有一個人咁樣，都係排練不足嘅問題嘅，幾熱鬧嘅同埋作為一個最後出場嘅合作嘅話呢，咁亦都係幾熱鬧嘅。中3可以話係曲終人散啦。咁中4嘅話呢，我衷心希望車婉婉繼續做主持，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阿新垣結衣佢嘅風格，即係點睇都唔厭嘅同埋佢個人豪氣好多 get 拋出嚟呢，係令你睇得好舒服嘅。但係評判方面就真係要大換血啦。
一定要大換血啦！到最後中年好聲音3嘅演唱會，睇個勢絕對就係8強為主噶啦，咁樣排出嚟呢，8個人都有一定嘅獨唱氣氛噶啦，加埋中三 family 真係唔止係20強啦，可能係反正係中三嘅叫到你咁啊，有份暖下場又好，合唱大合唱發亮噠又好，乜都好啦，至少有一個喺啟德嘅演出機會啊嘛。咁你會唔會買飛呢？我諗如果 fans 嘅話呢，都走唔甩，一定係1380同埋1180嘅啦，都係呢兩個價位嘅啦。因為再低啲好遠嘅最低價嗰個，哇就係山頂嗰三排嘅咋，係咪？同埋最後進一步消息呢，再同大家分享啦。OK， 今日就講到呢度，多謝你嘅收聽，係咁先，拜拜。